雞88蚊套餐，果汁豬扒仲有炒時蔬、醬蘿蔔、米飯2個，雞好似幾靚咁喎。我揀就呢個啦。咦？葱油雞，葱油到呢個啦，幾靚啊！發咗去啦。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陳家子地鐵站，大家應該都好熟悉㗎啦。咁啊唞咗幾日之後咧，終於屋企嗰啲餸菜啊食得乾乾淨淨啦。咁就哦 hello 喺度拍緊嘢，遇到觀眾 hello 等緊老婆翻嚟玩。同嗰幾位觀眾傾完之後咧，好開心啊！傾咗好多嚟自紐約嘅，冇錯。咁啊，亦都係喺附近長大嘅啦。大河路啊，真係難得啊！我哋就係拆咗，係啦，就拆剩嗰少少咯。以往買餸片一樣，其實都冇乜太大唔同㗎啦，就係我哋去後邊市場買餸咯。個天黑晒，今日都係咁㗎啦。咁其實先頭我係想講，如果佢觀眾之前講咧，啊地鐵站係好多人啊，點解咧？我呢幾日都遇到啊，好多嗰啲小朋友放假。咁咧，啲阿爸阿媽帶住佢周圍玩，好開心㗎。包括先頭嗰兩位觀眾都係咧，我哋問點解會等咁熱嘅時候？因為佢哋係廣州人嚟㗎，佢哋知道係啊咁熱㗎啦嚇。唉冇辦法啦，而家先至得閒有時間咁。其實咧，如果各位觀眾翻嚟遊玩嘅話，都係11、12月最舒服，尤其係聖誕節前後係最完美嘅。嗰陣嗰個天氣，雨又唔會落，但係又少少乾燥。而家因為廣州最辛苦嘅咧，因為好多外省人嚟到廣州咧，都話其實熱唔算好熱，但係好悶好焗。如果講熱咧，佢哋翻到去北京、杭州，可能氣温比廣州要高，但係咧好悶好焗嗰種感覺。咁但係咧非常幸運地咧，呢幾日可能因為颱風，咁啊只不過廣州啲雨啊梗係少啲啫嚇。就涼爽啲，如果唔係咧，呢幾日咧熱到飆煙，又喺呢度行啦。嗱，早幾日咧，我就想去前邊經過嗰個日式料理店啊，好出名嗰間咧，就見到11點鐘、10點半定11點鐘開門，11點半經過咧已經要排隊排40幾個號啦。咁啲阿爸阿媽就帶啲小朋友嚟，咁咪食嘢咯，好熱鬧啊！喺度咧就啲小朋友全部坐晒喺度，我哋每一次行過咧都會經過呢個商場，因為點解咧？其實就係熱啫。我做得啲咩？服務員得唔得？水吧都未必得。我淨係做得服務員嘅啫，其他都唔識嘅。哇！又有一個包店開咗好耐啦，開咗幾日啦，唔係開咗幾個星期㗎啦，已經包店。而家咧奧運會啊，咁啊好多餐廳啊代言咧都揾翻啲奧運冠軍，以前的或現在的呢個咧仲揾埋啊大家姐劉璇嚟添。咁啊話説而家奧運會其實今年咧啲成績一般啲啊，即係我都成日有聽啲收音機嘅，因為其實咧喺我影片以外咧，我接收得最多嘅資訊咧就係兩樣，第一個係汽車，第二個係體育，係啊。不過呢兩樣都好少講㗎。今日咧聽收音機講咧，嗰位好資深嘅節目主持人講咧，佢話其實中國已經係一個體育強國，即使係今年成績好似冇以前咁標炳啦嚇，但係咧就離體育大國咧嗰個距離係爭好遠好遠嘅。咁包括我今朝咧經過體育中心都係熱鬼啦啦邊過去做運動啦，係咪？同20年前其實冇乜分別，可能仲係會差咗添。而家啲後生仔咧係唔會去做運動㗎。咁其實早幾日直播咧我都講過啊。咁啊我其中最佩服嘅、最感動啦嚇嘅一個項目咧，就係嗰個小妹妹去踩滑板啊！咁佢阿爸阿媽點解叫佢踩滑板咧？其實就係唔想佢玩手機，所以咧就叫佢同佢哥哥去踩滑板，踩下踩下咧就奧運冠軍啦，好鬼勁啊！
就好過啲小朋友成日玩手機啊，攞唔到成績嗰啲好閒嘅啫。其實呢樣先至係最想見到，只要攞唔到金牌，我覺得嗰啲係好次要嘅啫。不過都慢慢開始向呢個方向行緊啦。今日唔算熱，所以條街人多啲。個天咧係陰天嚟嘅，係喎陳村粉喎，正宗喎，喺廣州嘅喎，搞到我想嚟試下啲。商場、商業中心係幾好嘅，好多。但係喺市中心嘅就唔多。但係搞得好嘅好少。好少。而家咁耐，好多地方都有。包括我哋之前去過番禺咧，即係而家南村萬博啊。南村萬博大家可能唔係好熟悉，喺番禺最旺嘅一個商業中心，係遠離咗市區，旺到癲咗嗰度咧。咁佢其實啱開始嘅時候咧，都係好冷清。我曾經有一次經過嗰度，其中一笪地係海印集團嘅。我睇見好似種晒草咁，我心諗海印集團而家搞成咁啊，呢場都要嘅。不過早排經過啦嚇，哇塞車塞到啊，行咗嚟咯喎，好恐怖啊！咁好似呢啲咁嘅商場咧，其實喺廣州有幾個嘅。咁啊，最旺應該算係天環啦，南村萬博規模最大嘅。呢個咧後起之秀。廢話講完啦，我哋買餸等過馬路，好一條我哋好耐都冇嚟過嘅龍津路，前邊就係文昌北。咁先頭咧嗰位觀眾講過啊，佢以前咧細個時候咧就住喺大河路啊，而家大河路都七七八八啦，淨得啊喺呢度行過去。我哋就買啲餸，因為幾日都冇買過餸。沙包多指尖醬雞扒50元5包，50元。始終而家咧經濟下行週期轉型中啊，有好多鋪頭大鋪細鋪都係經常會轉嘅。好似面前呢啲咧做街坊生意嘅，咁咪長做長有咯。譬如似呢個咁樣樣，都唔知開咗幾多年啦。點認啊？佢掛住個種咪知嘅咯。又或者呢啲咧賣斬料嘅檔啊，亦都係啦。做咗唔知幾多年啦，有冇10年啦？起碼有。照我搬咗嚟呢度喎，有時候啊老細會攞出去外邊賣。仲有齋紮蹄7蚊一條，齋燒鵝都係7蚊，貴啊！黃骨魚25蚊一條，1斤唔係1條。仲有筍殼魚，筍殼魚咁大條嘅咩？我印象中唔係嘅噃。又或者海納東星斑50蚊一斤。咁而家休漁期過咗㗎啦咩？真係唔識啊嚇！落嚟我哋又嚟到呢個區域㗎啦。平時我印象中呢個時段應該會好多人嘅喎，但唔知點解好似咁少嘅咧？可能個個都匿晒喺屋企涼冷氣。但係其實呢2日，因為先頭所講嘅原因又唔係好熱啦，唔知點解嘅。不過點都要買餸嘅，瓜1.2喎，都算平嘅，但係唔算最靚嗰種咯。油麥菜係油麥菜好啊，係嘛？係啊。老細，前咧有觀眾問過，即係如果揀退休嘅話喺廣州，咁啊大概咧一個月要使幾多錢？咁啊應該嚟講咧喺食方面咧，應該可能係會用得比較平啲嘅，因為我哋去過咁多個地方啦，發現咧廣州嘅物價咧同埋深圳嘅物價咧其實唔算太高。譬如好似啲瓜菜咁樣啦，去到好多地方咧都係冇廣州咁多選擇之餘咧，甚至乎仲要貴啲嘅。咁啊，因為咧廣州係即係始終大城市啊嚇，咁即使佢租金貴都好啦，大多人買咁樣咪平啲咯。好似生菜咁，哇，包菜3蚊半一斤，貴啲喎。喺外邊5蚊都見過啊。好似呢個冬瓜咁賣幾錢話？1蚊3，但係不足1斤要收2蚊咯，係咪好搞笑咧？點解要買夠1斤以上㗎啦？係咪先？阿老細就想你買多啲啫嘛，3蚊
左邊啲又冇咁靚嘅。嗱，老細，種番茄嗬，2蚊。精明嘅家庭主婦咧，就知道乜嘢時候要買乜嘢餸嘅。譬如好似我哋最中意買嘅青瓜咧，依家呢幾日算好翻啲嘅價錢，早排係超貴嘅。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就係廣州就雨水過咗啦，其實咧全中國咧好多地方咧都落緊暴雨，因為嗰個颱風嘅原因啊。咁落完雨之後咧，咁啲蔬菜有排貴嘅啦。係賣靚節瓜，2蚊3，後邊係前邊啲1蚊8。神神咧，啲毛夠靚夠多。哦，買唔買啊？2蚊3。番茄啊，隨便咯，2蚊半。因為全國各地嘅食物都買到嘅嚇，價錢啫嘛，話意思。番茄，好靚嘅番茄。呢啲係粉茄嚟嘅，唔係肉茄。粉茄會好啲嘅，我覺得係嘛？好啊，夠。唔要啦嗰個。哇，嗰個太大隻啦。1蚊8啫喎，其實同鮮樓嗰度爭好遠咩？點解鮮樓嗰度咁多人買嘅咧？差唔多啫。咁啊係。買水果。而家啲紅蘿蔔。如果咧從衣食住行幾個角度去分析，喺廣州退休生活如何咧？其實食應該係整個環節裏邊，即係你又用得多啊嚇，最平嘅一個嚟㗎啦。係大城市咁啊，又係南方地區，尤其以廣州人對飲食嘅追求咧，其實好多嘢咧係好平嘅啊，因為大家會擺好多錢落去食仔1蚊8，係咪？呢種點煮好啊？好似面前呢啲薯仔咁，只需要2蚊8，老細。買邊間嘅？又進入買水果模式嘅，今日呢度咧算好行咗喎。水果呢邊有高啊？有高下幾錢隻？生猛嘅喎，喐嘅喎。50蚊一斤，40蚊一斤。咁多人嘅你睇。其實同我哋去到台山嗰啲見到咧，即係品種其實呢度應該冇咁多嘅。除咗蠔以外咧，其實大家大多數價錢差唔多。咧秋天啲味道已經開始賣土啦，同埋仲有大芒果賣。咁縱觀咧，我哋咁多地方咧，除咗深圳以外咧，呢度已經算係比較平嘅。深圳就真係平得好離譜，而且會有更多唔同嘅品種啦，外來進口嘅又有，本地種嘅又有，火龍果10蚊3個，百香果8蚊包條。唔攞，唔好攞啦。石劫龍眼9蚊。會有檸檬賣啦，一買成棵樹買翻去又得啦，不過唔知幾錢嚇。好多唔同地方嘅檸檬都會有。場我哋行得七七八八，因為今日冇開車，所以人唔會買咁多嘅。呢邊又賣魚，上次去西朗市場買嗰啲咧都仲未食，咁啊梗係唔會買嘅。但係如果講到平咧，上次買嗰啲真平。選擇咧呢度啊新鮮啲，呢度游水。上次嗰啲咧係雪藏嘅，係唔同嘅。大粉葛買，今次我哋咧都冇去到開平嘅，開平啊粉葛多啊！我哋上次去嗰個市場，仲有隻貓仔添，你睇佢，你睇佢，哎呀，你隻貓。菜基本上買完，我哋都係買咗啲冇買肉啊，應該咁講，因為呢個時候唔買肉嘅。到夜晚黑晏晝話要買肉，朝頭早去。我哋又翻到嚟呢個路口，前邊就去荔灣路，一直往前行。哇！嗰度起到一棟咩？哦，嗰個係個女出世嗰間醫院啊！而家整到咁樣咯，封晒圍住喎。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附近咁咧，可以嘗試下呢個餐廳。5站記係幾好啊！裝修完，冷氣又夠，我哋食飽之後又可以喺呢度行下市場買。我相信你哋唔買多㗎啦，龍津中路。咁但係咧睇下熱鬧都好啊！睇下呢啲衫25蚊一件，係咪？又或者咧呢啲
點心啊、皮蛋酥啊，呢啲皮蛋酥5蚊半一個啫，平啊！原隻蛋黃酥，不過食呢啲要身體好好先得。其實我好中意食嘅，但係咧食得多真係唔掂啊！成粒蛋黃拍喎，15蚊啊！睇下嗰啲咩啊？即係呢種啊，嫁女餅啊！哦，嫁女餅。隔離嗰隻嫁女餅。呢個有個喜字。哦，黃陵5仁餡就買㗎，係啊！如果想買啲手信啊、小食啊，咁呢個咧，我覺得佢係相對冇咁商業化，而且咧佢有自己工場喺後邊，係成個盒咁幾好啊，幾靚啊嚇！仲有大福餅嗱，呢度啊叫大福餅嘅喎，20蚊一斤，係咪？大福餅細個叫江蘇餅係。大福餅啦，一個攞2個啦，一係一個呢個，一係隔離一個咁得唔得？咁樣，我食啫嘛。我要俾你，要呢個，呢個就一對對。一對啦嚇。平時行過唔覺啦嚇，都幾多街坊買喎。咁就冇啦，係嘛？有工場咁喎，應該都幾好啊。4蚊3個，即係圍到5蚊個啦。係啦，差唔多啦，好多選擇啦嚇，廣東點心。花生酥又有買啊，都好多人喺度睇啊，買特價豬肉啊，最貴23蚊有骨嘅，即係排啦嚇，20蚊就係靚啲嘅瘦。買完啦，咁啊6點鐘都未夠，咁啊而家面前就係市面嘅實貨，因為可能好多小朋友放假定係咩原因咧？因為感覺上咧條路冇咁繁忙，咁同埋仲有個事情咧，就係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嗰個限行啊，其實已經係實行咗有半個月㗎啦嚇，感覺上好似冇咁係有啲效果，感覺上啊嚇，但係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未到放假，唔係而家係放假時間，咁啊可能都會有呢個因素喺度嘅。都試過6點半之後咧，喺以往未限行嘅時候啊，咁啊揸車去東風路。哇！要開得好慢嘅，但係早排我又試過，即係實施咗限行之後咧，揸車去東風路係好少可以踩到去60公里以上嘅。咁呢個就係對比啦，即係可以開得好快嘅，係有啲效果，又或者朝頭早咁樣咧。以往係一路塞住翻到嚟老城區呢邊啦嚇，但係咧依家咧係唔使嘅。司機啊，可以開得好快嘅。如面前呢度咁，除咗疫情嗰段時間啦，大時大節即係國慶節啊、過年以外咧，其實而家算少車嘅感覺上係呢個應該係同限行嘅措施落實咗係有關係嘅。有好多佛山牌咧。其實都唔會再入嚟咧，咩粵 X 啊、粵 E 嗰啲，即係嚟呢度貪好玩咩？去西門口食飯啊，出發。咁啊，講翻先頭講嗰個話題咧，如果喺廣州退休咁先算啦，衣食住行4樣嘢咧，食方面咧應該係最選擇最多嘅一個選項嚟。咁你食到好貴都得。如果正常咁計咧，只要啲豬肉唔會太貴嘅話咧。如果一個人大概500蚊一個月咧，應該就可以完得到事㗎啦。咁啊，如果係2個人咁先算啦嗬，1000蚊一個月計埋煤氣啊、水電啊，電唔計啊，水啊，差唔多都係呢個數。咁當然你唔好亂嚟啊嚇，冷氣啊唔好開到成間屋都係咁，諸如此類啦。慳慳地唔好亂食亂買咧，1000蚊係夠使嘅。咁而且咧仲可以包括埋你平時，譬如話朝頭早去飲下茶，好似我哋咁咧。即係雖然食物嘅味道不是最精彩嘅，但係咧好多時候你可能朝頭早、中午一齊食噶嘛。咁喺嗰度使20零30蚊，其實都飲到茶㗎嚇。唔係飲到，連埋中午一齊食喎。又或者平時出去食下飯啊，又或者大多數時間留喺屋企食啊，都係可以。各位觀眾睇咗我影片咁耐咧，對呢一點都深有體會。只要喺老城區嘅話，大多數都可以做得到，亦都唔需要你好似我哋咁樣星期六日專程開車去西朗買啊，冇呢啲。咁當然啦，要睇你住喺邊一區。如果住喺
住喺我哋屋企附近嗰啲市場咧，即係馬蹄斷粒賣嗰啲地方咧，就一定係辦唔到500蚊慳慳地一個月食嗰種咯嚇，難啲啦，食到好慳先得咯。但係咁唔係我哋想要嘅嘢嚟㗎嘛。係啊，嗱，好似我哋今日咁買菜3幾日咁。佢係一撈臘就間都一。係啊，喺我哋屋企嗰邊，即係華僑新村下邊個市場咧，就係好唔係好合理啊。所以佢以前咧，如果唔係同我成日出嚟拍攝去其他市場買餸嘅話咧，都會去建設市場買。建設市場就會價錢相宜啲。咁但係其實據我所知，而家都貴咗好多。到食方面最精彩嘅咧，就係你可以有好多選擇去啲餐廳，而且做得都唔錯。譬如話對面嘅食雞專門店啦，又或者再行前少少以前嘅金龍船啦，喺呢條龍津路咧食到你即係好多選擇都有啦，有米芝蓮嘅，有老字號，有平嘅，有貴嘅，一應俱全。甚至乎再去前邊和業廣場咧，都有好多選擇。又或者斬料啊咁嗱，對面又有天天燒味咁又得啦，買兩條菜翻屋企菜一定要食菜嘅，咁啊斬少少，斬半邊雞啊10零蚊，咁啊飯啊梗係自己煮㗎啦係嘛，咁啊搞掂啦。甚至乎再行前少少咧，嗰間大名鼎鼎嘅點都得都好啦嚇，佢唔算係好平嘅，但係如果你話朝頭早冇乜胃口，因為夏天咧喺廣州咧係真係會冇乜胃口嘅。咁咪飲個早茶，食飽少少，咁然之後咧中午又唔使食啦。包括好似我自己咁咧，中午我都係好少食嘢，先頭幾開心啊！各位觀眾讚我話我睇上去都唔係好肥嘅喎，咁樣哇！我即係幾飄飄然啊！咁係啊，其實咧因為夏天中午食得少好多，食翻啲廣府傳統味道嘅，好多人都會食嘅咧。廣州係一定唔係最貴，而且出品係真係幾好。即使咧成日會俾人講嘅攞嚟笑嘅點都得咧，其實就算擺翻喺外邊咧都唔會太差嘅嚇。但係佢你諗下佢價錢真係唔爭我哋個深圳嗰啲咁樣樣。可能佢哋唔太喜歡飲茶啦。買西瓜又唔買啊？算啦。思前想後都係唔買嘅。芋軒電飯煲魚咁，每次行過都要講下㗎啦。有觀眾話冇以前咁好㗎啦。通常咧嗰啲做得好嘅餐廳先可以冠以呢個名稱嘅。係啊，以前好，即係起碼以前做得好過啊，係咪？依家仲有冇28蚊燒鵝？可能冇啊。乳鴿就有。乳鴿28蚊啊！先頭嗰個話題講到行，咁啊食講咗啦，行嘅話咧就係一個最大爭議。行啊！如果你淨係坐公共交通工具嘅話，可以使到好平。其實我覺得可以。係，因為首先巴士嘅話咧，巴士唔逼嘅。即係我意思。地鐵或巴士嘅話咧，一個月就算正常我哋咁樣翻工放工喺市區，唔講踩單車，100蚊都唔使。踩單車連充電費都唔使。係啦。咁第二個咧就係、是，如果你好似面前呢啲人咁啊，又踩電雞嘅話，電雞係最爽嘅。電雞就最爽，睇你要住邊度去邊度翻工咯。如果係遠啲嘅話，應該如果講到退休生活就唔會踩電雞嘅啦。咁啊，至於揸車咧，應該都少。不過咧有一個大問題咧就係咁嘅，廣州咧應該算係內地啊停車費佔比最高嘅一個地方嚟嘅。即係除咗北京核心嗰啲地段同埋上海核心嗰啲地段咧。普遍廣州應該都係比較貴。掌握晒附近嗰啲停車場啊，大概咩價錢啦？和業廣場下邊有一個16蚊一個鐘，廣場下邊有位，但係咧都唔平，好似要去到12蚊嘅。跟住再行前少少咧，呢度有個立體停車場嗰度咧，都係要12蚊一個鐘。大家要知道12蚊一個鐘咧，已經係好平嘅一個價錢嚟㗎啦。喺市中心想揾到10蚊咧，並不太容易啊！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喺衣食住行方面咧，行咧就係會令你最痛苦嘅選擇。
咁啊，除非你係大多數都係坐巴士，即係公共交通工具，坐地鐵啊嗰啲啦，嗰啲係唔會使得你好多錢嘅啫，免問啊少到都。但係如果你話揸車，咁你就痛苦啦。車使得最多錢一定係停車，大家見我哋平時喺市區有幾可揸車啊，幾乎冇。咁停車費貴啊嘛，係咪？譬如話西門口附近咧比較好嘅商場咧，1800蚊。咁啊，先頭咧同嗰位觀眾吹水啊，佢話咧早幾年都唔算早幾年，係早10幾年之前啦嚇。世紀廣場咧停車位1萬蚊一個，係啊！哇！如果嗰陣數20個咁樣，而家真係發達啦，1萬蚊一個。仲有一個行嘅方式咧，係比較便宜嘅，其實但係打車。我哋細個打車咧，我最記得㗎啦。以前咧，有時候會翻舊屋啊，大南路嗰邊咧，咁因為嗰陣好老實講啊，治安不是太好，咁阿叔咧就會請你哋搭車翻屋企啦。咁其實就係俾10蚊雞，嗰陣係10蚊雞翻屋企。其實而家要打車翻屋企咧，都係11、2蚊啊，搞掂㗎啦。係啊，cut 咗啦。咁所以如果講到打車方面咧，係比以前平咗，因為競爭大啊嘛，就咁簡單。就算的士都好咧，12蚊起標，咁啊翻到屋企都係20蚊出頭到。大家要記住喎，講緊係1980幾嗰陣都係要10蚊㗎啦，依家咧20蚊。因為嗰陣咧好少人會有私家車啊，10蚊係好多錢嚟㗎啦。咁至於依家咧就要買車就易到曉飛啊！只要唔係燃油車嘅話，要買車就易到曉飛。二手啊，平到你驚啊！幾百蚊都買得部。幾百蚊係啊！真係可以開得到。係啊，開得喐。因為啲人換啊嘛。不停換車，因為始終正如上一集所講咧，而家嗰啲汽車進入一個換代週期啊。呢啲汽車咧係快速消費品，好似面前呢啲咁，可能揸段時間又賣咗佢啊，諸如此類啦嚇。因為啲款換得快啊，唔似話外國咧，外國可能一部車可能揸20年都唔出奇啊嘛。喺國內咧，3年開始就已經講要換㗎啦。咁係咪一件好事咧？我唔知嚇，呢啲唔係我去討論嘅。買車平，停車貴就係而家一個現實嚟㗎啦。咁至於燃油方面咧，上一集都同大家講過啦，8蚊一升。你話如果同香港對比咁，梗係平啦，平到不得了添。但係如果同以前比咧，就確實係貴啲嘅。就係停車係會離譜啲咯。如果講揸車，衣食住行方面就係咁啦。至於講到衣方面咧，其實咧廣州係著衫嗰個衣啊嚇，係最唔注重嘅，亦都係你應該會花最少錢喺呢個地方。同埋廣州咧製衣業咧都係好發達㗎嚇，係可以有好多好平嘅選擇，好多好平嘅選擇嘅。咁所以咧喺衣方面咧，着衫呢方面咧都唔會使你好多錢咯。大家咧都唔好因為你着得比較寒酸而唔同你做朋友，係並冇有呢啲事情嘅。至於住方面咧，大概就係咁啦。咁啊應該大家都睇過不少㗎啦。譬如好似左上角咁啊，龍津東歐家園左上角電梯52平方，呢啲好用啦嚇，3500蚊。好講買先啊，如果大家係退休啊，點會翻嚟買屋咧？呢個可能性係好低嘅，除非佢真係平到好離譜。但係事實上，廣州老城區嘅屋唔係平得好離譜嘅嚇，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好似啱先我哋見到嗰啲咧，3500蚊。咁如果你包埋電費嘅話，大概譬如好似我哋屋企咁咧，啲冷氣從來都唔熄嘅，到夏天大概係1200蚊到啦嚇。呢個就係呢個使到最高㗎啦。咁啊到冬天啊爭好遠啦，因為冇開冷氣啊嘛。我哋係啲冷氣從來唔熄咁滯嘅。係個女啫。係個女啫。我哋都會熄嘅。個女從來都唔熄冷氣嘅，1200蚊到咯，係一個月。咁啊，如果你係水費電費加埋，好似就租啱先嗰間咁樣，5000蚊一個月，已經係可以幾好啊！咁當然啦，你可以住到好靚嘅添，你去珠江新城租35000都有得租添，但係就唔喺我哋討論嘅範圍裏邊，都係揀翻老城區附近啊。咁如果講老城區咧，我心目中咧最好有2個樓盤係比較適合嘅。第一個就係翻去華貴路貴源上品啦，但我唔知佢嘅租盤係幾錢啊，可能都要6-7千蚊㗎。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恒寶華庭咯，都係地鐵站上蓋長壽路地鐵站上蓋
都大概要呢個價錢咯。但係嗰度就係老城區算住得比較好啦，都講過咧，因為涉及到講話係退休生活，咁肯定唔會講收入嘅，因為退休已經係冇收入㗎啦嘛。之前咧有觀眾問我頻道點解叫我個名咧，其實我都解釋過㗎啦嚇，係一個好奇怪設定，就係因為我亂起係。咁但係如果你要我重新起嗰個名嘅話，假如嘅話咧，應該叫做80後在廣州的退休生活，或者叫80後退休生活咁上下啦嚇。因為我哋圍繞睇翻我哋影片咧，大多數都係退休人士點樣喺大灣區吃喝玩樂啊，或者叫80後大灣區退休生活咁樣咯。廣州飲食方面肯定係選擇最多嘅，最唔會令你頭痕，同埋可以令你最獲得到快樂嘅一個地方嚟嘅。咁至於買樓就見仁見智啦，租都得嘅啫。車嘅話咧，睇你要住喺邊。如果係住喺老城區嘅話咧，就真係唔係好建議你買車。咁但係咧又會喪失咗種玩暈大灣區嘅方式咧，就係揸車周圍去啊。咁啊，睇你點樣選擇坐高鐵啦。頭咧，我哋講話3500蚊嗰啲樓咧，應該我估就係呢一棟啦。因為呢棟係有電梯之餘咧，又喺歐家園呢個路，我而家行緊就歐家園啦，都有可能係呢一棟嚇，就大概係咁上下格局噶啦。租，正如好似先頭我同嗰兩位嚟自紐約嘅觀眾所講咧，咁佢其實都覺得，因為佢係廣州人啦，佢喺紐約生活咗好耐，佢都覺得兩個地方各有千秋。當然喺紐約機會肯定係會多啲，但係咧就有一樣係最相似嘅咧，就係以前係你肯做就揾到錢，但係依家咧唔係。其實喺國內喺廣州都差唔多。咁當然呢個唔喺我哋今集影片討論範圍，退休生活啊嘛，唔存在話我努力就揾到錢呢一種設定嘅。如果講到同以前變化最大，國內咧我講就係治安真係好咗。以前我邊敢咁樣揸住部機喺條街度行，一手俾人搶咗去，搶完再搶埋多次都仲有啦，搏鬼暈我。咁但係大家睇咗我頻道咁耐都知啦，幾乎冇發生過，係幾乎。呢樣係最變化得最大。至於你話其他事情咁梗係有利有弊啊嚇，大概就係咁啦嚇。喺廣州咧，要睇電雞邊度最多咧？呢度係3個地方其中一個嚟，好恐怖。呢個位已經唔算恐怖，依家已經唔算恐怖。再晏少少喺對面咧，全部都係。同埋呢度出過幾單大事故啊！係啊，即係血肉模糊嗰啲咧嚇，有得唔血肉模糊啊？你睇下咁樣樣係咪？帽又唔戴，又這樣那樣。咁除咗呢度咧，仲有富力海珠城門口都係其中一個，哇！好精彩嘅地方嚟嘅。嗱，開始嚟啦！似唔似以前咧過海珠橋踩單車嗰啲盛況啊？但係嗰陣係，但係咁喎，嗰陣冇咁多4個轆㗎噃，而且分流得好好喎。依家咧就你睇下，同埋仲有阿叔踩呢啲送煤氣嘅。講緊嘅咧就係對面嗰個盛況，即係可以用盛況嚟形容嘅，係咪？大家係咪未見過咁多電動自行車？而且咧呢個位先刺激啊！你睇下，哇！終於到晚飯嘅時候咧，就有2個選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經常去前邊嘅樂圖軒。第二個咧就係呢度月廚家園。我哋上次係飲過茶㗎啦。其實飲茶不是太好，反而食飯咧就唔錯。哇，9蚊9，我嗰個係飲茶嘅。睇下咩食啦，29蚊一例，乳鴿29蚊一例。蝦都係39蚊，同埋仲有呢個係酸辣魚，可以啊，但係佢應該都係要搭嘅，肯定要搭嘅，係啊，呢3款特價價一個燒鵝咯。即係如果你又想食燒鵝啊，我呢邊仲有喎，喂，呢邊仲有，呢個係我哋都係點心，呢個係湛江雞，但係冇講特價。亦都有好多新嘅菜式，譬如話啦。竹笙勝瓜浸手工魚腐45蚊一例，又或者炒菜啊、白鱔啊、湯啊都有。哇！呢個勁喎，
千島汁焗餃子嚇，不過貴啲喎，入咗嚟啦。咁啊都有位啊，位置都因為佢重新裝修過嘅，新裝修嘅，所以咧坐得係幾舒服嘅，冷氣夠，最緊要呢一樣嘢。咁啊，肯定係又會攞一兩個特價菜嚟吸引客人啦。咁啊，至於招牌菜啊，燒鵝啊，又唔會太貴咁咯嚇。通常咧喺廣州嗰啲餐廳咧，都係用呢啲營銷技巧㗎啦。冇嚟到讀餐牌時間啦。咁粵廚家宴呢度最出名應該係燒鵝吧。我哋入到嚟咧，見到好多人叫嘅，30蚊，應該佢係要配搭一個正價菜嘅。咁雞68蚊，湛江雞，又或者叉燒68。至於你話係咪平到好平，也未至於。但係就一定唔係算貴咯，30蚊一隻乳鴿。豬手68，仲有呢個勁啊，花椒牛仔粒。咁佢哋啲菜式都係好新嘅，仲有佛跳牆咧，500蚊喎。麻辣牛展，涼拌魚皮，呢啲都係啲小菜嚟嘅。咁就有白切鵝啦、燒味啦、乳豬啦、燒肉啦，價錢都比較適中。上嚟講咧，佢哋啲菜式你話係咪好平好抵咧？又唔算係，但係咧就一啲都唔算貴，性價比係比較高嘅。我哋係睇啱咗呢一個啊，雞88蚊套餐。果汁豬扒，仲有炒時蔬、醬蘿蔔、米飯2個，茶位2位咁噶嘛，咁啊真係可以叫一份啊，88蚊。一啲餐廳競爭大啊嚇，我哋咧係咁嘅。首先第一嗰個團購雞有2碗飯，有2個茶位，嗰個咧就已經賣咗88蚊。咁然之後咧，先頭仲有嗰張呢個雙人套餐都抵。呢個俾我搶到9.9蚊。你話係咪平到要蝕錢？肯定唔至於㗎啦，9個9。然之後仲可以叫到一個特價乳鴿，個特價乳鴿咧就要擸多包紙巾，冇所謂，真係要用㗎嘛。咁啊，83蚊6樓就有好多嘢食㗎。係咯。呢個可以啊嚇。有咁多嘢食，嗱價錢都喺下邊寫埋啦，129蚊抽，即係83蚊啦。咁個乳鴿係要另外再俾錢嘅，上邊呢個咧9個9已經俾咗錢㗎啦。咁啊紙巾啊2蚊一包，好合理啊。係套餐之一嘅餐前小食。咁咧據説咧，如果可以打到卡咧，仲有呢個添啊。不過唔好去咁盡啦。嗱，經理咧就話啦，平啲俾你都得，不過咧幫我影張相。咁啊，依家咧就幫佢影張相，等陣咧就發上網。哦，88蚊係咁樣。呢個9.9蚊，呢個係套餐之一，88蚊。呢個4分之一例啦，咁就88蚊。你想點係嘛？即係食個餐前小食，醬蘿蔔，同埋仲有呢個桂花糕。先頭咧叫點心咧都爭啲想叫呢個，係啊，部長喝止住我哋話：你點解唔揀9個9嗰個啊？係咪？咁我以為佢係嗰啲好差嗰種咧，嗰啲擺咗好耐嗰啲啊，暫時睇上去又唔係咯。千層桂花糕幾靚添喎！你係俾我係咁鋥先鋥咗散嘅，都幾有桂花味嘅，可以啊，試下。幾濃桂花味，咁如果翻到嚟即係真係有朝一日咧，廣州退休生活咧就係咁啊！我有時候出去外邊飲茶食飯啦，其實未必有廣州咁平嘅，因為廣州競爭大，喺經濟學上嚟講叫完全競爭市場。咁咧，所以咧咁但係一定要有咁多人消費先得㗎嚇。所以基於呢個原因咧，其實好多嘢係會比大灣區其他地方要平嘅。好多人都係咁講喎。唔使啊。就算你話嗰個住喺當地啊，嗰啲都話。都覺得廣州係會比佢當地嘅。係啊，佢話佢哋嗰度啊，4線、5線嘅城市啊，1線嘅消費仲貴過廣州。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好多年之前個女仲要推 BB 車嗰陣咧，我哋去咗肇慶。肇慶咧咪有好又多，我哋叫即係 Walmart 啦嚇。咁當時我哋屋企仲係樓下仲有 Walmart嘅，同一件商品喺嗰度咧係竟然貴過廣州嘅，
即係感覺哇！點解呢樣嘢咁貴嘅咧？喺當地啊嚇。幾嘅唔使睇啊。嗯。你睇下，報幾一斤？至於去市場買餸，大家見到啦，除非係當地特產咯。如果唔係嘅話，即係譬如生蠔咁樣台山，人哋隨手啊有啊，咁梗係平過去廣州啦，係咪啊？有個雞啊，好似幾靚咁喎。我揀就呢個啦。咦？葱油雞咧，就即係大多數都係全熟嘅雞嚟。咁啊睇上去呢只都係嘅。佢係套餐88入邊嘅，即係2個人嘅套餐88。2人套餐。啲雞都可以。可以啊。即係唔係話好差啲？唔係睇得出嘅。呢嚿好食啊！阿師傅刀工都幾好，識得斬開呢件識斬開好好喎。唔好諗住話。不錯啊，係嘛？係啊。整得幾好喎，個醬汁調汁都好。我好怕嗰啲豉油浸住啲嘢食嗰種感覺嘅，佢呢度冇。啲油唔算差，咁但係你話有冇落到去下邊嗰啲松花菜啊嗰啲油咁香咧，就真係冇嘅嚇。呢度附近競爭都好大嘅，對面又有回民飯店啦，回民飯店又係食咁上下嘢。行落啲又有樂圖軒啦，過翻對面富邦中心又有幾間新開嘅餐廳咧，咁競爭大，着數係咩人咧？咪就係我哋呢啲嚟食嘅人啦。尤其而家天氣熱咧，好多人都寧願出街食飯。回民就冇呢度坐咁舒服，因為咁多間呢間裝修係比較新嘅。點樣判斷一隻雞好食與唔好食，靚與唔靚？骨頭啦，皮下脂肪多唔多啦？佢呢個係唔算多啦，呢一嚿就係一個例子。呢嚿係可以好肥嘅，佢都冇，醬汁都調得幾好嘅。其實咧個畫面就冇咁震撼啦。其實同米芝蓮嗰間都唔會爭好遠嘅。叫咩名啊？嗰間龍津路嗰間香群係啊，唔係話個差距大到咁厲害啦。嗰間就半隻定1隻嘅。係啊，嗰間係半隻就呢個餐嘅價錢咯。呢度就一盒嘢都係88，接落嚟又到呢個啦，幾靚啊！發咗去啦。食嘢咧就要講價錢嘅。呢一個咧睇上去係咁嘅，佢係好似係粉多啲啊，但係應該味道係唔差嘅。競爭激烈。你係跟住佢嗰啲規矩揀喎，幫佢打。無可否認啦，佢係粉係比較多，但係原味係幾好食嘅。同埋咧炸得幾好，幾脆。另外咧，裏邊確實都係有肉嘅。呢一個咧睇上好似唔係好掂啊，但我絕對唔係諗住良心講啊。但係食起身咧，點都好過嗰啲裏邊全部都係肥膏嗰啲我好驚嘅。但係咧，其實佢粉漿一包咗喺外邊之後咧，其實反而令到個脆身更高。我最怕係邊種咧？係嗰啲嗰個醬汁啊，整到好酸嗰種嘅，佢呢個就冇嘅。無論用調嘅醬汁啦，到炸嗰個程度咧，比睇上去都要好嘅，非常滿意啊！我啊試埋個乳鴿啊，啱先咧，因為而家競爭激烈，阿部長見到我哋咁熱情，又送多一個，因為打卡喺個社交平台度打卡咧，又送多呢個啊。呢個係鹽焗乳鴿，味道如何咧？因為呢度坐得舒服，呢啲位啊要早啲嚟先有，即係嗰啲窗口位。好亂啊！我哋又坐呢度。呢個就係先頭我哋喺社交媒體打卡嘅送嘅贈品。你跟住去打卡。咁樣啊！每次行過都見到咁多嗰啲叔叔阿姨走上嚟呢度食啦。係。一定係要使好多錢落去推廣。咁佢哋朝頭早又做埋飲茶，我都嚟過，即係你話係咪精彩到無與倫比咁啊？其實就唔係嘅嚇。附近選擇會比較多，但係咧呢度勝在一樣咩咧？即係你平唔平係一回事啊！冷氣夠，坐得舒服。
我哋食到都食唔晒啊！即係食到天殘地缺。咁啊，杯麻白飯130蚊有找，咁大台嘢，買到一台都係啦。咁啊，再食個菜咁啊，真係競爭激烈啦！係競爭太激烈啦！呢個乳鴿其實幾好嘅，即係太多好嘢食。甜品又有糖水，呢個打卡送嘅，呢個9蚊9，呢個套餐嘅，呢個係另外買嘅。其實呢個如果唔係有個女要買俾佢咧，係就係即係100蚊出頭嘅，88啊嘛，再加埋呢個9蚊9，咁100蚊出頭咯，係咪？100蚊都唔使，唔差，幾好。靚雞啊！我原先以為佢係隻肥肥嗰種。唔係，啲骨都好硬。係靚雞啊！唔係話嗰種即係肥肥嗰種雞。最後到呢個夏日嘅恩物，如果係咩啊？好食啊！白涼粉應該係算係。有啲西瓜，啲西瓜類好好食，有幾粒提子。佢唔算好凍嘅。唔係涼粉嚟嘅。白涼粉啊嘛，應該係啊，都幾好。夏日消暑 ，very good。同埋今餐真係超抵啊！所以咧，翻到嚟廣州咧，正如先頭所講，食方面咧係最令你眼花繚亂，選擇多得嚟咧，又唔會話要使好多錢嘅。係啦，我哋通常去到一個餐廳咧，即係除非佢好細嗰啲，咁咪都要睇一睇大眾點評。嗱，譬如好似上次咁，我哋去嗰個咩話唐麗苑。嗰個套餐就喺大眾點評點翻嚟嘅啦，就冇呢啲咁大，冇呢啲咁大，嗰個消費會高啲。會上嗰個但係有時候咧睇下咧，都係一個唔錯決定嚟嘅。咁啊好啦，今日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啊！我哋食完打包攞翻俾個女，下集見，幫忙share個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拜拜。